點樣留住啲客人？我諗都係個食物嘅質素係最緊要，每日都要去監測住個食物質素。各位 OpenWise 嘅讀者，你哋好，我係旺角火鍋撚總店嘅總廚，我姓蔡。文火熬製湯底會令到啲材料更加融合埋一齊啦，佢嘅味道更加突出，保持住湯底嘅質素，咁可以配合埋嗰啲食材，就令到客人食得開心。賣相同埋味道都要兼備，唔同嘅菜種或者生活上去周圍食嘢，一路都好穩定感。因為之前疫情兩三年啦，大家都知道，咁我哋都想繼續保持住餐廳嘅運作。咁我哋就推出咗外賣速遞呢個項目，最大嘅難度就係點樣可以 keep 住個食物送到去客人屋企都同喺堂食一樣，無論嗰個賣相啦、味道啦，都要一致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因為我哋本身係開到凌晨三點鐘，所以有啲狂熱嘅客人可能夜晚突然諗起想打邊爐。凌晨一點都會走落嚟打邊爐，自己一個人點樣留住啲客人？我諗都係個食物嘅質素係最緊要，每日都要去監測住個食物質素。每一個客人，我哋都會有個意見書俾佢哋，我哋都會好認真咁樣去睇每一個意見，盡量可以令到客人滿意。